好，準備。我想睇埋有毛嗰粒。我癲啊！ Hello， 有個好消息宣布係嘛？可以熟翻冬日啦。係啊，由導演宣布。熟得翻冬日㗎啦，不過阿 Ace 哥嗰條數都仲跑緊。係啊，跑啊你嗰條。雖然我係厭仔，但係都要幫我跑㗎。仍需努力，希望大家繼續入場支持夜王。冇錯。咁你哋係咪繼續支持、繼續跑數、繼續借票啊？繼續跑數啊，係啊，我哋都分開各自做啦。咁我今日就加入啦，都今日要跑成日㗎，係啊。下次可以扮邊個咧？即係扮個歡哥，扮阿 V 姐啦。扮咪咪咯，好多個，扮 Ace 又得，扮係啊。其實扮導演有得諗。扮導演。係啊。扮導演都好。我話扮導演。剃頭喎。要剃頭好大犧牲。又唔使嘅，我哋可以扮唔同時期嘅導演啊嘛，係啊，小學1年級去到中學都仲有得扮。我1年級已經係咁啦。咁 BB， 咁你算係越嚟越後生喎，你1年級就咁。咁你覺得頭先嗰幾個粉絲扮你扮成點啊？都如果話似我係咪我應該有啲傷心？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誠意真係可嘉啦。咁同埋有一個係喺重慶啊，重慶飛落嚟嗰個男仔咁又笠晒戒，好有誠意咯。佢又要趕飛機，咁呢個都令我相當感動。其實似唔真係咪好似已經唔重要，嗰份心意啊，同埋支持夜王呢份心意緊要嘛。有冇氣場啊？覺得佢哋？氣場就爭啲俾我震眼珠，俾我喺側邊笑到佢哋唔敢爆啲氣場出嚟。但係都其實真係相當有誠意，係啊，今日都特登係咪幫你嘅隊友全部都點咗？全部點晒精，點完精佢哋陣間去採青㗎啦，冇事，全部都嗱男士嗰2粒咧就特別啲，有埋毛嘅，加埋毛楞一楞嘅，發財毛啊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好開心，呢部戲其實好似幾乎其實每一個角色即係觀眾都留低好深嘅印象啦，無論形象啊、演出啊，咁即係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，我哋要多謝導演嚇，多謝導演，都要多謝咁多位即係精湛嘅演出，先至能夠令觀眾記得嘅。咁都要多謝翻觀眾啊，又去翻咯，多謝觀眾，多謝觀眾入場。你講。我覺得會唔會 Sammy 會係近年呢部都係你代表作啊？咁多個都叫你做 V 姐，多過而家叫你 Sammy 咁。咦？咁我係咪應該傷心啊？我又唔記得我叫阿咪啦。咁睇下唔同即係唱歌嘅時候，咁希望大家都係認翻我嘅歌手啦。咁但係開心嘅，我哋每一個角色大家都咁記得，同埋咁想追看即係每一個角色個故事，我覺得係好難得咯。咁都係成日都係嗰句好感恩，因為都凡事都唔係必然嚇。咁但係今次得到嘅，我諗對於我哋每個人嚟講，都係即係超乎想像，所以好多謝每位入場觀眾，多謝你哋。啱啱係咪有少少暗示啟德開 show 啊？咦，我冇暗示啊！佢問我，我話唔知啫嘛。定係明示？明示？一輪先啦。係咪要儲定錢啊？大家？都可以儲定錢嘅。時間要留喺香港或者盡量。哎呀，好快㗎啦，咪咁心急啦。係咪要着短袖衫㗎？咩啊？係咪要着短袖衫啊？哇！你哋好 tricky 啊！你係咪睇先？唔好問完唔買飛喎。你睇啲 fans 我滴晒汗啦。睇幾多佢哋話？咩啊？開幾多睇幾多？全勤啊！係咯。咁啊，你哋睇咗夜王先啊！唉，唔使留錢啊，睇多幾次夜王先啦。如果真係開，會唔會揾晒咁多兄弟？哇！梗係開心啦！哇！揾心靈幫手跳舞啊，咁勁揾阿 Ace 啊 rap。如果當然好啦，即係如果真係啫，我冇講。即係如果真係各位兄弟姊妹能夠嚟捧場，梗係好啦。咁一齊上台玩啊，更加開心啦！Everyone is a superstar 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導演揀呢隻歌，其實都我覺得而家諗翻件事好真係好有趣，好似冥冥之中啲歌詞好吻合我哋而家一切發生緊嘅嘢。
即係覺得都其實都幾感動。係奇怪嘅緣分嚟，我都係覺得。係啊，真係。但係咪都整一隻碟啦？正式生出係做緊㗎啦。係啊。咁啊，等一等，好快應該會出現㗎啦。咁啊，另一個睇係咪要我哋等嘅就係之前開 live 講喪屍片啊？喪屍片嚟講呢，我自己就真係好想嘅。咁但係係唔係真係喪屍片呢？都未知嘅。潘哥話要俾人咬，俾喪屍咬。我通常都會戲弄一下佢嘅，即係佢開始練習緊做喪屍嘅時候，就同佢講：你係負責俾人咬。佢開始練到呢把，其實你都會變翻喪屍。有冇啲喪屍嘅可能心目中嘅人選啊？如果而家即係而家呢個班底嘅話，呢個班底我驚佢哋唔肯。有冇人想做喪屍啊？我拉定筋㗎啦。其實我做咗幾廿年㗎啦，係啊，我覺得我好喪啊，我每日生活都好喪。你拉定筋係喪屍最主要嘅負責就係斷咗條筋。係啊，所以拉定等佢可以揈嚟揈去咁樣。示範下喪屍幾你點樣日日都變喪屍嚟睇下？即係其實你喺屋企都係咁啊，即係我喺屋企都係。落咗妝就。早餐喺邊咧？今年咁就 battle 下。我哋落咗妝就係喪屍啦。係嘛？慳翻啲化妝錢啫嘛，即係咪落咗妝？肚餓嗰陣時咧，肚餓就肚餓嘅話咧，就係睇下有冇化妝啦，都係主要。有化妝就冇咁遲咯，冇化妝就遲啲。可以慳 budget 嘅，如果拍喪屍片。係啊，即係唔整頭同埋唔整妝就好遲㗎啦，都基本上。嗱，嗰日阿青雲話咧，好有興趣做歡哥，同埋好有興趣做好多女嘅電影。係啊，你點算？佢自己自薦啊而家。諗一諗，如果開女子監獄嘅時候，咁就好多女㗎啦。咁但係佢點樣混入去呢個女子監獄咧？咁呢個要花多少少時間？獄卒都係女㗎係嘛？女子監獄喎。好似係女嘅。係女嘅。唔係佢可以飾演太平紳士，即係嗰啲咧嗰陣時成日講嗰啲有咩要求投訴咁樣嗰啲咧，咁跟住咪俾喺女子監獄就俾班女囚犯夾住咗咯。咁佢咪可以逗留耐啲，啲戲份多翻啲。如果喪屍片俾女咬都得嘅，應該係嘛？咁就直頭將個喪屍片個 background 擺喺女子監獄。咁啊搞掂啦，係咪先？多咗少少咯喎。滿足晒咁多嘅願望。通晒。真係唔使化妝。不過真心我係喪屍片嘅 fans 嚟。真係。我好中意。咁女子監獄。我成日都煲喪屍片，因為我覺得好好睇喪屍片。可以做獄長喎入邊。咩啊？你睇住嗰班喪屍。又睇住啊！我今次想俾人睇喎，睇住人好攰喎，大佬。做管理層你知唔知壓力好大？有管數咁樣都搞唔掂。我做翻啲基層人物算啦。做喪屍片你要周圍跑喎要，或者咬人嗰啲。周圍跑，我做咁多運動，你覺得我好驚？周圍跑啫，而家應該加埋周圍咬啊，周圍跑住咬。會唔會再開多次 live 啊？大家？要睇公司安排喎。係咯，睇下公司點樣安排喎。嗯。係啊。嗰日阿蘇師傅咧就有點評下你哋啦，咁啊心靈就行緊大運喎，係有冇即刻照師傅講嘅擺啲風水喺屋企？我就周圍同人講咯，即係叫我啲朋友，喂即刻擺8粒白色嘅石頭喺啲水入邊擺北位，即係冇擺啦。我就但係開咗自己冇擺，叫啲朋友擺。咁我就未有時間去準備，但係大家都值得準備。大家你哋都可以試下喎，大家一齊實驗下睇下係咪真係 OK 嘅。大老鼠咗先。咁啊，點講咁點啊？你有冇爭取最後嗰2年啊？26、27年。哦，係啊，收尾嗰2年啊，講到好似唔係嘅，即係好似話即係好事嚟嘅，即係只有呢2年會定咗型，我未來點行啫，係啊。咁所以我諗我會爭取就係瞓多啲咯，因為我希望未來嗰20-30年都係瞓喺度嘅，瞓喺度都可以生活到咁樣。係瞓喺度賺咁樣，唔係即係我其實我都有興趣想擺個風水陣，但我揾唔到邊度有白色嘅石頭。即係邊度有咧？即係其實好難。石春咯，石春。嗱石，我驚石春唔係啊。唔係石春得㗎，石春都得。算係嘅。你去金魚街嗰啲揾下，一定有嗰啲。
8粒啊，唔該。淨係要8粒。好 specific。我買埋講呢啲嗰啲。係咯，大家講遠咗係啊。好正。冇啊，即係都真係即係睇多啲導演啦，即係開多啲戲啦，係啊，即係大家阿 Jack 努力啲啦，係啊，即係唔好搞幾年啦。我哋嘅大會全部都可能關阿 Jack 事嘅。都係，要靠阿 Jack 啦。Hazel 係行肚屙運喎。我好似嗰日食完餐飯就即刻唔知係咪凝住咁樣，我就覺得我個肚好似唔舒服咗2日咯。跟住，但我仲未攝紅色紙喺個床下底。嗰個係肚屙降啊，依家變咗，原來係蘇師傅落咗個降。但係其實係好嘅，即係屙多啲腸胃好，跟住皮膚都會好。大家應該認唔到我哋邊間餐廳嗬？係咁講到好似唔係幾好。你哋自己帶菌咋係嘛？ OK 嘅。